只要一答錯一題咧，就後面嗰4個都要拱前面嗰個落水啦。菜心，你答菜心，然後我同你個答案唔一樣，我哋而家咧心有不靈犀啦，我哋唔夾啦，唔係咁樣噶嘛。佢連你嗰啲 option 佢都唔知係咩嚟，咁佢亂咁噏一個咯，係擺甩嘅。我同佢係心有靈犀嘅。仔仔一堂慶祝主理人 Minchi 生日，我哋冇衝出香港，但係就離開陸地，上船開生日 party， 冇外人，圍威喂咁享受屬於佢哋嘅歡樂時光。Happy 之餘，今次10個仔仔應該可以放膽盡情談情說愛啦，因為大海係象徵浪漫啊！上一集大懲罰嗰陣，好似發生咗啲小插曲喎。點解你頭先唔肯攬住 Jessica？ 你唔肯講，我哋就到底啦！玩啦！我唔攬到咩？好玩啊！嗱，阿 Ray 即刻就追出去啦 ，Jessica 一落，即係攞住嗱冇問佢邊個啊，真係一傳落去啦。點解係咁樣嘅咧？唔好知喎，咁怕醜啊！好怕醜啊！我對住每一個人都好怕醜，我對住你都好怕醜啊！係因為唔係事實咯，我覺得咯。話晒嘢，你係真係唔係。阿 Ray 咁閃縮，咁 Jessica 你又點諗啊？咁咧，頭先就攬住阿 Ray，你走撳頭仔佢跳落去。嚇，授受不親喎！借啲嘢，喂，講埋先啦，講埋先啦。講咩啊？我問你問題都未答喎。咩啊？頭先問你點解唔攬住阿 Ray 落去？咁梗係唔攬住，可以同佢又唔係情侶關係。我唔係咁容易同人哋攬住嘅 ，OK？ 拜拜，唔同你哋玩啦。畫風一轉，就有人攬到咁實，咁大膽，係邊個？嚇，授受不親喎！哇，係浩浩同 Louis 啊！等佢影啊！佢同你做心嘅。我做頭。好 drama 而家。好落先啦，係。咁影佢哋嘛？點解 Louis 肯同浩浩一齊上滑梯？點解變得咁快？肯定有警廣。等我哋播翻巡邏影片睇下先。我有心嘅。呢個有冇啊？係啊 ，Louis 陣間佢上嚟。你一陣間諗住有咩策略啊？對住有咩策略提供啊 ？OK。終於有啲 free time 啦！你有冇諗過自己要做啲咩？播歌，又係播歌呢招。頭先你又唔播嚇，俾啲機會你又。係啦，我哋一齊玩前海已經好開心㗎啦。係啊，我冇做。係啊。你一定夠唔夠純情啊？我想玩直立板多啲喎。浩浩，你呢一招使咗 Andrew 去撐船仔，等 Louis 撲過空，果然絕啊！得你冇玩。你有玩過上滑梯啦？玩咗上滑梯。高啦。上滑梯要揾個人攬住同你玩㗎。浩浩啊！浩浩等咗好耐㗎喎，浩浩啊！係啊，好真係等咗你好耐啊！浩浩啱啱就等緊攬住佢。講真㗎，你而家叫佢，佢即刻翻嚟。你試下，你試下。咁樣樣嘅咩？係啊！我哋講緊浩浩啊，你望住 Andrew 做咩啫？咁樣樣嘅咩？好，係啊 ，Louis 揾你啊 ！Louis 話攬住你上滑梯啊！佢話攬住你上滑梯。機學就係浩浩。你睇佢撐得幾快分嘅？你睇，你唔講我以為買咗個波打。說時遲那時快，浩浩就以時速190幾公里撐翻埋嚟同 Louis 一齊玩上滑梯啦！愛情嘅魔力真係勁啊！你睇佢衝嚟！快啲啦，上滑梯啦！你睇下拍住佢！咩事啊？唔好等佢啦，咁耐。放心啦，咁多人望住 Louis 唔會走數㗎，睇到啊！
真係㗎，真係㗎，好似係咯。哇！好開心啊！好似攞咗獎咁啊！而家要攬到好實咁啊！嚇，咁應該會唔會浸親嘅？真係一齊上喎，佢又攬住我，哇！我覺得我嗰陣時係，哇！呢個我好耐冇見過啦，同埋亦都要好珍惜啊，因為可能咧一齊咗之後咧，呢啲嘢所有變晒理所當然。大家一定要記住嗰種心動嘅感覺啊，就係對方掂你一下手，你都覺得嗰種感覺。呢樣嘢係好耐冇發生過啦，明唔明啊？冇好啲嘢錯㗎，錯㗎。佢比較主動，我覺得。乜唔得咧？同一堂。喂，佢就唔係單身啦。你讀單身啊？我唔主動啊嘛，冇話我㗎。我都跳咗落去㗎啦。真係㗎 Andrew， 你我都好似想同 Louis 一齊上喎。因為我知阿豪係好中意 Louis 嘅。同埋阿 Louis， 即係阿豪中意阿 Louis， 我都唔敢追阿 Louis 啊，因為豪係我個 friend， 其實但係有少少唔開心，唔知點解。3個人，我唔想做燈膽啊，因為唔係啊，你落啊？唔好啦，我唔想做燈膽啊！你落啦。再落得啦，3、2、1。好大嚿㗎啦！你想唔想都攬住個女姨攞去一轉？都唔使啊，可能一陣間揾佢傾下偈就得噶啦。俾自由時間你哋去互相認識一下。你有冇想特別認識邊個啊？都係嗰2個啦，以前Louis 同埋 Carson 咯，都要有少少 privacy 先可以傾深啲嘅嘢嘛。我都想係啊，但係唔知佢哋即係 ready 唔 ready 啊？因為我哋時間上只可以1個嘅啫，2個應該趕唔切。咁你會揀邊個？我會揀。搶手嘅 Andrew 唔知最後想同邊個有好 privacy 嘅 deep talk 咧？究竟係一開始睇中嘅 Louis， 定係越嚟越有好感嘅 Carson 呢？隻眼。我先。攞嚟先。好隻咯。玩啊！出事啦！邊個走咗？因為上面嗰個有條嘢嘅。哦。係啊。即係衝力太大。跟住可能佢落嘅時候冚到上面條歌。佢用 Andrew Sir 就應該冇事。關咩事㗎？我唔知啊。自責人物性格啊。都唔關你事嘅。就係我如果唔同我 Sir 咪冇事咯。呢度上蓋眼嘅上蓋。eyeshadow 位。係啊 eyeshadow 位啊。唔好攞手電。用冰會唔會好啲啊？唔關事喎。唔關事，條刮親啫嘛。係。可唔可以你對佢張企呢個位？喂，你電力不足。痛唔痛啊？蒙選嘅，但係佢哋刮到冇啦。但係我反而想試下你幫我影相。非常深。湯豬燉。意外嘅嘢冇人想噶嘛，唔通要賴埋我哋嘅工作人員推波助瀾咩？冇事嘅 Louis， 整親隻眼都仲係咁靚仔啊！最後我係好 guilty 嘅，因為佢整傷咗，係啦。咁嗰刻我嗰個自我審查嗰個人格走咗出嚟啦，然後一齊上，然後又整到人哋受傷，我覺得哎呀，點解呢件事會發生㗎？唉，湯豬鬥。我哋唔教佢係啊，唔好同我一齊，唔好喊歌，喊啦！唔好喊啦！快啲，呢度紙巾，快啲抹。點解我喊係因為原來我一直都以前嘅拍拖就係好怕令到對方受傷，係啊，即係 Louis 只係一個投射，只係一個目標嘅投射，可能我真係未必真係咁愛佢。
自由活動時間係唔會俾一段小意外而終止嘅，仔仔們繼續盡情享受陽光同海水啦！架船咁靚，一於玩盡佢啊！你有傍河。吹水活動我咪就係同 Kelvin 出去撐嗰隻獨木舟咯，係啊，即係兜咗幾個圈咯，揾到啲垃圾咁樣。開頭以為係有袋錢咁嘛，我哋出去揾，原來係垃圾嚟咁樣。阿 Ray， 你點解有啲唔同嘅嘢？我哋都係飲檸茶，點解你有嘢唔同咧？呢一個係湯嚟嘅，啊，呢一個湯點解會有啦？咁樣其實係因為好足料。咁其實我知道啊 Kenny 係廚神啦，少年廚神。咁我咧就乞求佢就係要煲湯俾我飲。點解今次淨係得佢有先？有啲嘢係要爭取嘅。我有食雞尾咯，我有冇湯飲，我有食雞尾啦。喺個識煲湯嘅男人有冇加分先？絕對有，一定加晒分，滿分啊！我真係好似寫咗係要食煲湯喎。沙律豬扒。係啊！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吸引力嘅一個男仔啦。而阿 Kenny 咧，其實會可能佢識煲湯啦，咁同埋即係我覺得相處都即係開心嘅，佢係好 attract， 即係令到我係好 attractive。你咁講法，咪即係 Kenny 先係真命天子？咁即係 Driscoll 係煙幕啊？咁識玩得唔得㗎？主理人，你戳下其他人，睇下有冇人同阿 Ray 一樣咁識玩啊！因為可能我對住 Andrew 自己有啲怕醜，其實你會怕醜？我好易怕醜嘅人。我係咩？係啊，我覺得佢怕醜啲喎。咁佢自然係有啲怕醜嘅，但係我都唔代表我唔可以怕醜㗎嘛。你覺唔覺得有其他人都對佢有興趣 Louis 好明顯啊，好明顯啦。OK，佢咩都拉佢走㗎喎。真係啊？不過佢唔係我對手咯。咁而家越嚟越多人同佢爭，講真，佢又唔會好主動咁，你又唔主動，你見到佢又怕醜咁啊，冇學㗎咯喎。你一定要做翻啲嘢喎。可以考慮啊。因為 Andrew 最後都會揀你，你覺得？我覺得會嘅。哇，好睇啦，四角戀啊！而呢段關係嘅核心人物就係 Andrew、Louis、Carson， 你哋要把握機會啊！你有冇 tips 㗎 ？tips 玩咩？你識玩啊？我唔識㗎。Really？係啊，我識企㗎咋。其實呢支杖咧應該要呢個位向前嘅。OK。即係咁樣企係最 stable。如果你企得好入咧，就會好唔 stable。隻腳咧要有你個 knee 要 back。Louis 叻仔啊嚇，識得製造同 Andrew 嘅獨處機會。喺茫茫大海入面，你哋嘅感情一定突飛猛進。Andrew， 你話係咪啊？ Andrew， Hi， 你覺得點啊？頭先幾 sweet。係啊。係。你本身都係想佢教你嘅，你知道佢識係咪？我都其實我都唔知道佢識stand up paddleboard，咁佢肯教我都幾開心嘅。係啊。係。但係我知道你好似想同啲男仔會想傾下偈咁樣喎，你想唔想先？都想，但係唔需要急。其實我都係怕醜嘅，講真。而家你對我有咩感覺咧？哇！呢啲問題。喂 Andrew， 你又咁識玩嘅？明明呢頭先話同 Louis 好 sweet 㗎，點解你同 Carson 又歪翻帶？或者大家都會明啲咯。想特別出邊？我會揀 Carson。原來一早就想揾 Carson 私聊，咁唔怪得 Carson 頭先咁有信心，你會揀佢啦。而家你對我有咩感覺咧？哇！呢啲問題有咩感覺啊？感覺良好咯。佢冇行啊，得唔得？都好啊。好，下一條係咪咁啊？咁 Louis 你話有，因為你哋可能讀過啲同一樣嘅嘢，佢有啲可以傾到偈嘅。咁我咧，You make me want to get to know you more. OK，yeah， 係咯。有時你講啲嘢係真係好搞笑，我覺得你係一個好 humorous 嘅、好 funny 嘅人咧，係，同埋好 sarcastic 嘅。OK，
呢個字咧，其實我唔係第一次聽到。嗰陣時選美咧，有2個 candidate 都係話啊，係咁樣啦。啊 ，anyways 係呢個空氣係尷尬的空氣。呢邊呢個就想 no him more 啊，嗰邊嗰個就都幾 sweet 嘅。有冇人可以解答到 Andrew 究竟中意邊個多啲啊？其實我哋咧都圍埋一齊傾過好幾次偈㗎啦，咁但係咧好似都冇好深入啲去講下大家啲即係愛情觀啊。其實呢度有幾個咧，我覺得唔知係咪因為過往一啲經驗咧嚇怕咗，對於呢個愛情冇乜憧憬嘅，甚至乎係冇信心添。Andrew 啦，唔係淨係佢嘅。都係嘅。其實如果我諗翻我之前嘅 relationship 啦，咁我都覺得即係拍咗6次拖，即係10年個 period 係拍咗，即係同6個人拍拖。多唔多？唔多。唔多啊？唔係好多，10年6個唔多。我覺得多㗎喎。同埋其實你都係好少次數啫，我反而覺得如果你因為6次而對愛情已經冇晒憧憬嘅話，我就覺得唔係啦。我呢幾年係有個 belief 係，即係每一個 relationship 都會 end 嘅。我每次拍拖就會以為佢係 the one， 有時都好唔 confident 嘅，即係個 confidence 係唔夠高。第二咧，我覺得有時我會唔 trust 人哋啊，係啦，我係可能好驚俾人哋 cheating 啊，或者遲啲會唔中意我啦。如果我諗翻即係頭4個啦，係我同佢哋分手嘅，即係過咗一段時間，個 connection 唔係好啱，唔係好夾。但係我覺得即係每一個 relationship， 我就覺得我個 confidence 就會越嚟越低嘅。其實有呢個 trust 嘅問題係因為可能係咯，對自己冇上心，同埋俾人 hurt 過幾次嘅，係啊，即係好唔 expect， 係咯，好多秘密我發現到。你睇下我啦，單身有6個 relationship fail 咗啦，已經係咪？人人都係咁噶啦。我有少少明白 Andrew 嗰個感覺，就係即係我覺得我就未去到話我會 like 冇越嚟越冇 confidence， 但係我 more like 係我覺得你冇得 expect 咯啲嘢基本上。當然你個對象嗰個嘅人品啦，或者佢嘅做法諗法係會互相影響啦。但其實自己嘅性格自己點諗都好有影響嘅。我可能就是只有拍過1-2次拖，因為在我的想法裡面，就是沒有超過半年的感情，不算是一個真的感情。那一開始我喜歡這個人，可能是因為他的外形或者一些生活吸引我，但是半年之後呢，可能那個熱情減退了。因為通常半年以上後，那熱情減退後，你的感情如果還持續下去的話，這才是真的拍拖嘛。所以我可能人生中就只有那1-2次。其實咧，我自己 consider 嘅拍拖唔係1個月2個月，係 long term 啲嘅。比較傷心嘅就係第一次5年嗰個，就其實我哋又住埋一齊好耐啦，其實都把他當做一個 lifelong 嘅 partner。但係嗰時因為我覺得自己仲後生，就想出去玩，佢就一夜之間把家裡佢嘅嘢全部搬走咗。我話我唔會就係咁樣做，但係佢話never turning back 咯，係咯。其實佢講過，如果45歲大家都係 single， 仲可能一齊嘅。前幾個月問下佢，佢話佢唔記得啦。Anyway 係咯，如果係 OK 嘅，但係可能佢唔要啦。有咩好聲？喂，仲有邊個好似都係經歷咗好多情傷？你哋2個都係一齊講。你我都有份，我唔係俾人呃啦，我每一次都係唔係，我係每一次都無啦啦分手，我唔知咩事咯。無啦啦分手又？即係拍得好地地，冇嗌交啊，冇嗌，即係冇任何嘢，我覺得好幸福啊。之後就突然間有一日話我哋分手啦。原因咧？有冇講俾你聽？原因就係唔中意，冇 feel 咯。其實我中學開始拍拖嘅，我冇特登數過，但係都好多次。有冇10次？認真嘅都差唔多啦，接近啦。咁都唔少。我13歲拍拖。咁有冇最令你難忘嘅一段關係或者感情？又係一個咩人嚟㗎？啱啱嗰段咯。佢係第一次拍拖啦，我係佢第一個男朋友。一路都我以為好好嘅單方面啦，但係有一日突然間佢話冇，我唔中意佢咁咯。而家我嘅問題就係在於佢中意我之後，
嗰個人會突然間有一日會同你講，我對你冇 feel， 即係要分手。好多次都係咁，但我唔知我嘅問題喺邊。我只不過由始至終都係做緊同一樣嘢，我冇變過㗎。我絕對相信我第一日識佢哋同最後一日分手嘅時候，我對佢哋做嘅嘢都係一樣嘅，係佢哋變咯。感情嘅世界就係咁㗎啦，變幻才是永恆。人哋個心變咗，自己對愛情嘅心態都可以改變。你總會揾到一個人可以同佢愛是永恆嘅。咁有冇令到你即係好似 Andrew 咁好失望，覺得以後都係咁揾唔到人咧？係啊，因為太多次啦，都係咁咯。所以就我覺得20零歲嗰啲仲係未 stable。都有可能。我覺得我又唔係想回應情商呢一個位，我純粹唔同嘅對象而分手之後得出嚟嘅結論係，你會更加清楚自己要乜呢樣嘢好重要咯，而唔係純粹係第一下嘅感覺啊，或者可能佢身形啊、外貌啊 whatever 嘅嘢而去中意佢，而係你會越嚟越清晰自己究竟咩人係同你係可以行得長。因為我試過同一個係都6年嘅人一齊咁，但係 end up 都係分手，其實證明其實就我覺得其實係唔 work 嘅。如果你全就嘅話，其實唔使特登就咯，即係或者你唔使特登去追佢，亦都唔需要特登佢去追你。如果真係要一齊嘅，其實佢哋就會 meant to be 係 together 咯。咁所以 that's why 即係回應翻 Andrew， 我又覺得佢唔使特別係灰心，因為可能你過往嘅 experience 係話俾你知，其實你應該係要啲咩咯，而唔係純粹嗰啲人係唔啱你或者你唔啱佢咯。但係我又覺得呢個世界咁大，就無謂為咗一棵樹放喺成個森林。咁會唔會而家好容易？譬如你一眼見嗰人，你都估到啊呢個人啱唔啱啦？以前未必咁識，而家越嚟越容易睇。你都可以咁講嘅，或者會變得更加謹慎去開始一段關係啦，而唔係因為我個人係比較懶嘅，我個人習慣咗就唔想變嗰啲嘢嘅。因為其實你重新適應過一個人其實係好攰嘅，特別喺我哋呢個圈子裏邊，見到一個真係啱可以拍到拖嘅人，其實真係唔容易。因為可能你唔係咁容易去識到人啦，咁啊或者你中意佢，佢又唔中意你啦。因為呢個世界大家都好大㗎嘛，你揀人時人哋都揀緊你。咁所以如果有嘅話，我都會再睇定啲先至要去做任何嘅 further action， 係因為行動咗可能連朋友都冇埋。咁所以我覺得又唔需要急咯，係就係，唔係就唔係㗎啦。咁樣發人心聲啊，講得大家唔好喊。見你咁多次，終於有一次可以俾你發揮得咁好。嗱，我都希望你哋早日可以即係揾到你嘅幸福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就每一 round 咧都需要有啲嘅 task 嘅，有啲嘅投票嘅。咁呢一 round 不如咁啦，我哋就直接啲啦。一間咧，我哋咧每人咧會俾一個機會你做一段錄音，有1分鐘錄音，你係可以俾呢另外9個其中一個令你心動嘅人一個心動嘅留言，係啦，同佢講一段説話。咁但係咧就唔公開俾其他人知嘅，其他人唔會知道你錄咗俾個人，係嗰個人自己會知。OK？